大家好啊，我係濤霞。大埔嘅大火呢，已經呢喺幾日前呢已經熄咗火啦。咁但係呢，後續呢仲有好多嘢要跟進嘅。咁包括呢以下呢講緊呢個部門啦，就叫做呢 DVIU 啊，就係呢個災難遇害者辨認組啦。咁呢個呢，就係將來嚟緊呢幾日呢應該係最忙嘅一個部門啦，因為咧佢要幫一啲受害者遇害嘅家屬咧去揾目前仲係失蹤緊嘅遇害人士啦，咁樣。咁其實咧點解呢件事會變得咁困難呢？咁都要睇下火災現場咧，你遇到火燭，即係你不幸接觸到燃燒到咧變成灰啊！最快咧要幾耐時間呢？其實由你身體開始接觸到燃燒到，即係遇到火啦嚇。因為咧衣物同埋身體表面嗰啲無法着火咧，會好容易受到燒傷啦咁樣。咁呢啲咧即係講緊幾秒到幾分鐘內嘅事。咁全身燒着咧係可以咧維持到10分鐘至到幾個鐘嘅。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如果火講緊一間咁樣嘅火場嘅溫度咧，講緊700度至1200度嘅情況下咧，其實1個鐘至到更耐嘅時間啦，好大機會咧骨骼已經被碳化或者變咗灰啦。咁其實呢個情況咧，你話即係你要喺一堆灰入邊揾翻你嘅親友咧，難度係非常之高嘅。即係我講呢個難度咁高嘅原因咧，就係更加要值得表揚咧呢個即係災難遇害者辨認組咧，佢哋嘅工作咧係有幾偉大啦，係對呢件事嚟講，因為咧佢哋就係要幫係即係咁高難度嘅情況下咧，去幫受害者家屬咧去揾翻佢哋嘅親人啊。講起咧即係大埔呢個大火令我諗起咧10幾年前我做私人保鏢嗰陣時咧，其中有個同事應該叫前同事啦。咁佢咧未做保鏢之前咧，係做過消防員嘅。咁佢亦都話過俾我聽咧，當年咧佢咧就做呢個嘉利大火，佢喺個現場咧救過火嘅。咁佢都有講過咧，當時現場個情況咧，即係有幾人間煉獄啦，有幾恐怖啦，同埋咧即係當時聞到嗰陣味道啦，令佢畢生難忘啦。有段時間咧唔敢食燒肉啦，或者唔敢食燒味啦，因為佢話嗰種味仲強烈過食即係燒味嘅香味即係你試想象到當時我聽到嗰種聽覺嘅衝擊都已經好犀利，更何況現場嘅人睇到嘅時候視覺嘅衝擊當然會更加犀利啦所以你更加明白呢個 DVIU 即係話呢個遇害者辨認組咧喺個咁惡劣嘅環境咧，仲要再做呢啲嘢嘅時候咧，係有幾辛苦啦。咁根據報道啦，就話咧，警方喺11月30號晚咧，發佈咗大埔雲福苑5級火警現場全力進行後續行動嘅圖輯啦咁呢個 DVIU 鑑證科同埋其他人員咧就全速投入工作啦，包括咧案件搜證啦、災場嘅搜索啦、遺體嘅辨認同埋登記啦。咁經火災之後咧，現場環境咧係非常之惡劣嘅，外圍咧有燒毀嘅竹子同埋冷氣機呢啲物品啦，而大廈內咧漆黑一片。部分啲單位咧就水深到去小腿咁高因為你係咁灌溉肥嗰啲水未去得清嘛。亦都有大量嘅家私雜物倒塌啦咁樣。工作人員咧現場咧去盡力搜索咧，仲可以辨認到確認到遇難者身份嘅任何物件或者線索啦。令到呢個遇難者嘅家人咧可以盡早確認佢哋嘅身份令到咧逝者可以安息啦咁樣。警方咧都呼籲市民咧，基於對死者嘅尊重就唔好保存或者轉發非經官方授權發布嘅相關災難現場嘅影像啦，避免咧對於死者家屬同埋社會大眾咧造成2次嘅傷害。
咁其實呢樣嘢咧，就我一早都聽講過，因為我有啲群組啦嚇，嗰啲長輩咧都有講過嘅，即係話千祈唔好再分享呢啲嘢啦啊！即係對死者咧非常之唔尊重啦咁樣，同埋咧即係如果見到有嘅話咧，應該咧即係舉報啦，同埋大力譴責啦咁樣，因為咧呢啲咧真係對嗰啲逝去嘅人咧非常之唔尊重嘅。咁即係包括好似啲 Ken 呢啲咁嘅撲街咧，真係抵俾人拉嘅。即係呢班咁樣嘅小丑咧，我就只能夠講，唉，你哋咧真係早死早超生啦嚇，唔好嘥地球資源啊都係。咁亦都有大批嘅市民咧，陸續嚟到咧雲福苑為受難者獻花啦。咁啊過千嘅市民咧喺屋苑築起人龍，咁啊喺其中大埔嘅吊唁處嗰邊咧，人龍咧就有成公里咁遠啊。咁啊龍尾咧甚至去到大埔嘅海濱公園，咁啊雲福苑嘅外圍咧，而家咧已經變成咗一片白色嘅花海㗎啦，場面咧莊嚴嚴肅啦。咁有喺嗰個屋村入邊嘅街坊話咧，就見到好多街坊咧街里一夜清零啦，就心情好難受。咁亦都有啲朋友葬身火海啦。咁啊好心痛自己嘅社區咧發生災難嘅市民咧，都嚟到現場吊唁嘅。咁啊只想咧俾大家一個擁抱啦。咁啊順便講下啦，我有個做中醫嘅中學同學啦。咁啊今日咧都有喺現場咧就做義診嘅。咁啊佢都話啦，希望咧可以咧即係盡量幫到大家啦，即係盡佢嘅能力咧幫到幾多得幾多啦咁樣。咁如果大家見到呢位馮醫師咧，咁啊記得見到佢就多謝佢啦嚇。咁佢都係一個好有心好好嘅醫生嚟嘅，醫德都非常之好嘅嚇。咁事故入邊咧都有唔少外傭咧喺火災入邊不幸罹難啦。咁亦都有外傭咧特登去現場咧去悼念同胞，即係同胞嘅。咁都非常之心情激動啦，就話咧心好痛啦咁樣。咁網上咧都流傳咧好多張咧災後單位嘅相片啊，咁畫面咧慘不忍睹。咁單位內籠咧全數燒到甩皮甩骨啦，咁受災單位咧有啲仲燒成焦炭啊。咁相入邊咧見到好多嗰啲單位咧嚴重焚毀啊，付之於一舉啦咁樣。屋入邊嘅家私電器咧都燒到咧變咗灰咁滯啦。咁隱約可見咧，只有一啲燒剩嘅焦黑嘅支架啦。咁入邊嘅啲天花都燒到嚴重燻黑噶啦。咁批檔剝落啦，火焰無情，簡直咧就係人間煉獄啦。咁亦都有個別單位咧，相對完整少少，依稀仲可以睇到洗衣機廁所洗手盤床架等等啦。但係整體情況咧都係好觸目驚心嘅。咁其實我哋成班嗰啲同學都有講過呢個問題啦，即係話其實即係如果識得煮嘢食嘅人咧，大概都知道咧咩溫度去到咩位咧，就已經開始可以變碳啊，即係所謂嘅碳化啦。其實溫度咧煮嘢食嘅話咧，你超過啲175度以上咧，啲嘢已經開始會碳化。咁即係話咧，現場嘅火燭嘅火個溫度咧，只要超過呢個溫度咧，基本上好多嘢咧燒完之後咧，你只係睇到黑掹掹一嚿嘢，你係好難辨認嘅。咁更加唔好講話過千度幾百度以上啦。基本上咧一啲水蒸氣都冇咁滯嘅啦，燒到。即係試想像一下，大家平時焗桑拿講緊60度、70度都已經覺得好難受，要離開或者水蒸氣房啦，都覺得好辛苦嘅時候咧，你可以想象當時火場中遇到呢啲事嘅逃出生天嘅人又好啦，當中燒傷嘅人又好啦，或者不幸離世嘅人都好啦，佢當時面對緊嘅一個點樣嘅情況啊？咁點解會有咁樣嘅情況？就係要今次要追究嘅對象啦，當然係即係點解會引發呢啲咁嘅事嘅人，我哋當然係唔可以原諒，同埋唔可以輕易放過佢哋啦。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唔好再俾類似嘅事再發生啦。咁而大埔咧呢單火災咧已經成為咧
近年嚟咧最嚴重嘅火災事故之一啦。咁呢場世紀火劫咧，不單止咧奪去咗無數嘅寶貴生命，更加令到成個社區咧陷入前所未有嘅悲痛之中啦。火災發生之後咧，救援人員全力搶救，但係咧火勢好兇猛，最終咧都造成咧過百嘅傷亡啦。咁樣咁事件咧震驚全港，甚至乎咧即係世界各地都有報道啦。咁啊，我喺台灣，我落本地處個報紙頭版都已經講緊呢單嘢啦。嗰陣時，咁啊各界咧即係紛紛表達哀悼之意啦，並且關注咧火災嘅成因同埋後續處理。咁有網民咧就心痛留言啦，話咧幸存嘅業主咧仲要面臨沉重嘅打擊啊！又話咧有啲人睇到災後嘅照片咧，就紛紛表達啦，就震驚同埋心痛啦。有啲人就話現場咧真係慘不忍睹啦，亦都有人咧為受難者祈禱。咁啊幸存者咧係一群咧付出咗天價維修費嘅業主，仲要換嚟咧自動爛尾嘅沉痛結果啦嚇。咁佢哋仲可以對未來有啲咩期望呢？咁啊有唔少網民咧關注呢啲業主嘅後續安排啦。咁啊認為咧應該咧就提供適當嘅援助啦。咁啊網民咧就話咧睇到都覺得好心痛。咁啊呼籲大家咧為受難者默哀，希望咧逝者安息啦，生者咧更加要堅強喎。咁原來咧，即係除咗 DVIU 嘅行動組咧發布不幸遇難者嘅工作相之外咧，網上仲有一啲未經官方渠道發布嘅死者圖片。咁啊喺前日夜晚咧，警方回覆媒體嗰陣時咧就強調已經留意到咧近日網上流傳咧災場中入邊嘅屍體嘅相咁啊話非常之重視啦，並且咧會主動聯絡同要求相關平台移除，並且咧採取適當嘅行動啦。亦都有網上講啦，就話 DVIU 嘅隊員啦，有親人咧喺現場離世仍然咧堅持參與搜救嘅工作啦。所以咧，即係好多人咧都好 respect 呢隊人啦，即係話一來辛苦啦，即係頭先都講過個現場環境有幾惡劣啦。最重要一樣嘢咧，其實即係做呢行最辛苦、最唔想面對嘅嘢咧，就係遇到熟人，或者咧咁啱你做嗰個地方咧有自己親人，因為咧即係你喺現場，你除咗面對我頭先講咁多嘅壓力之外咧，你仲要面對多樣嘢，就係自己嘅情緒分分鐘咧會承受唔住啊！所以即係對於呢班人咧，真係要俾更加多嘅鼓勵啊、支持啦。就算遇到有啲咩事咧，都希望唔好對佢哋有咁大嘅抱怨啦。因為真係遇到啲咁嘅事咧，其實大家咧都已經盡咗佢哋嘅全力咧去做呢件事噶啦。當然要知道啦，喺咁惡劣嘅環境咧，仲可以做到嘢咧，已經係好難得啦。你好難咧話咧，即係可以做到令到所有人都滿意100% perfect 根本就係一件幾強人所難嘅事啦。所以遇到即係有時佢哋揾出嚟嘅結果唔係咁如大家所想要嘅，都唔好太過責難佢哋啦。因為佢哋其實都唔分分鐘比你更急，因為分分鐘入邊有佢自己屋企人啦。一來，二來咧就係喂，其實邊個唔想做得好好睇睇俾任何人令到佢哋可以盡快釋懷又好，盡快可以做到下一 step 嘅嘢。當然啦，但係問題係現場嘅環境咁差，或者現場咁惡劣嘅因素咧，你好難係有超水準嘅表現啊嘛。即係你維持到平時嘅水準咧，已經好巴閉啦，係嘛？咁當然啦，有好多嗰啲鍵盤戰士咧，就唔會理解人哋有幾辛苦人哋有幾痛苦，就淨係識得咧喺網上咧散布一啲佢哋 hit and run 嘅言論例如有一個仆街就講話咁多個部門唔慘淨係得一個部門日日賣慘咁樣。咁其實都有啲人幫佢鬥，即係喺度講翻啦，即係話其實個個崗位咧都有辛苦嘅地方嘅。有個人就話啦，人哋起碼入到災難現場落手落腳做，幫助死傷者家屬啦，
你淨係識得攬住個鍵盤打幾隻字鳩噏就唔使負責任。咁啊呢樣嘢真係講咗我心入邊想講嗰句啦吓，係話其實人哋出糧嗰啲人哋持平啲嚟講啦，佢哋都係負責任嘅。即係正如一啲靚女每日出街問人我靚唔靚咁啊嘛，咁呢啲守舊時刻咧，正常人咧都唔會咧拗撈取暖嘅咁樣。其實應該咁講啦，即係遇到呢啲事，所有前線人員咧都值得尊重嘅，唔應該咧再用嗰啲即係尤其是我最憎咧啲人咧就講你份糧包咗噶嘛，你嘅工作職責係咁噶嘛咁樣。喂，大佬，佢可以唔揀呢份工嘅，佢可以選擇唔做呢份工嘅。點解佢繼續做呢份咁前線咁辛苦嘅工啊？因為佢對呢份工有使命感覺得呢樣嘢可以幫到人。咁呢種咁樣嘅情操唔係應該要值得鼓舞值得去讚揚嘅咩？點解會變咗去到你哋嘅眼中或者你哋嘅手中嘅 keyboard 會變咗味呢？係嘛？咁有啲人呢就話呢。其實佢哋咧就唔係話乜嘢問題，即係咧話 DVRU 嗰啲人咧喺嗰個記者招待會入邊咧就講太多自己嘅私人感受，係話咧你一次兩次咧都原諒你啦，但係你次次都係咁嘅時候咧，即係令到原本尊重你嘅人咧都會咧無啦啦轉態，就會用翻嗰句你出糧啊嘛，咁樣呢句說話咧去話佢哋啦咁樣。咁當然，即係每一個部門咧都有每一個部門嘅難受嘅地方噶啦。即係好似消防當時咧對住烈焰焚身嘅風險同埋咁樣嘅環境咁惡劣嘅環境去救人去滅火咁樣，咁完咗都會呻翻兩句，哇！頭先真係熱到阿媽都唔認得咁樣。人之常情嚟嘅。咁當然你話DVRU 嗰班去到現場，當然啦，一定唔會空氣清新嘅啦，一定唔會環境優美嘅啦。咁最重要係嗰一下，佢仲要有親人喺現場嘅話，可能嘅話，咁當然啦，即係幾方面嘅嘢夾埋出嚟嘅時候咧。當有人喺記者招待會有機會俾你抒發己見嘅時候咧，即係都有可能會講多幾句，或者講咗啲唔應該講或者講多到令人覺得煩厭嘅情況啦吓。咁當然啦，好多時候你唔係當事人，你唔係佢哋，你好難有種共情嘅感覺，即係你好難代入到佢哋點諗咁即係呢樣嘢，希望大家互相理解啦，互相關懷啦下啦。呢樣嘢，即係每一個部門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其實始終都係。尤其是你知道呢個區咁大，即係有可能咧屈一個屈尾十，其實原來有好多係自己原來識嘅，或者好耐冇見嘅，喺咁樣嘅情況下見到或者識嘅人知道原來佢就喺呢度嘅時候，始終都係會好難受嘅。咁亦都有啲網友講啦，即係話如果咁，即係有啲人明知即係 DVRU 有啲員工佢嘅家屬喺現場嘅，佢話頭仲派佢去執行呢個任務咧，即係情理上咧都唔係好合理咁樣。咁首先第一樣嘢啦，嗰個隊員都好清楚發生咗啲咁嘅事，人手係好緊要。因為多個人幫手就多個人早日完成所有嘢，係咪先？咁即係令到佢哋自己都係有親人喺入邊嘅時候，佢更加理解作為一個家屬幾想快啲解決到件事，或者揾到嗰個人喺邊啦。所以我覺得有可能係有好多時候係呢啲人自己要求去現場去幫更加多嘅人嘅。因為大家都感同身受啊嘛，咁其實有啲網友咧，亦都非常之理性啦，同埋咧好關注現場嘅安全啊。點解咧？佢話咧真係要盡快咧放低個棚，同埋清理咗地下嗰堆竹先，令到咧救援同災後處理咧順暢翻少少。而家咧牆身嗰個棚咧喺度養下咧，真係好驚，好似標槍咁咧
飛幾支落嚟咧，又掟中幾個，咁啊呢樣又啱喎，即係留咗喺度咧，都係多一重危險啊嘛，都係希望咧啲救援人員平安啦咁樣。咁亦都有唔少網友咧，就係針對頭先講開啦，就係話，喂，假如嗰個DVRU 嘅員工啊，有屋企人喺現場，佢仲叫嗰個阿頭仲叫佢過去嘅話，會唔會有少少不近人情啊？咁樣，咁有啲人咧就話，即係有啲嘢咧就俾人無限誇大咗嘅啫，用一啲錯覺咧去製造呢個英雄神話啦，覺得咁啊，即係好似呢件事咧，話有啲人咧當事人有冇申請唔出席咧，會唔會被追究咧？咁樣。第二咧，其次就係佢本身同嗰個親人嘅關係狀態啦。咁啊，如果出現佢嘅情緒咧，會唔會更加影響佢工作咧？咁啊，呢啲都係佢哋都要面對嘅問題嚟嘅。所以佢會問啦：你確定佢自己嘅親人離世咧係災難場地嘅受害者，定係佢另外屋企有發生緊呢啲嘢，所以佢要出嚟咧？佢哋冇講清楚啦。咁啊，第一，咁啊，如果佢係上級知道原來咧佢有親友喺現場真係出咗事咧，佢就係唔會俾佢出勤啦。再私咧殘忍啦，當然再公咧就係確定唔到佢嘅精神狀態嘅。咁有啲嘢，縱使平時佢有幾專業都好啦，喺嗰一刻你都好難確定佢可唔可以 keep 到咁樣嘅冷靜啊，咁樣嘅狀態去做嘢啊嘛。咁其實咧，即係唔係話想抽水下，當嗰個現場啦揾到七七八八，但係都仲係揾唔到某啲人嘅時候咧，我覺得即係靈異嗰班，即係身心靈嗰班人即係例如即係梁思浩帶頭嗰班啦，咩風水師傅嗰啲，會唔會有諗住去現場嗰度咧，幫嗰啲死者咧做啲超度或者咧去幫手揾下嗰啲失蹤人口到底去咗邊或者有冇辦法去幫 DVRU 嘅人去更有效地去揾佢哋要揾嘅嘢咧？咁樣，即係我覺得其實而家你話佢哋講到佢哋嘅能力去到咁有一定嘅 level 嘅時候啦其實我覺得佢哋去現場幫手都係功德嚟嘅，咁應該有能力嘅時候應該要幫呢啲即係做得更好先啦，係咪先？即係尤其是大家之前睇咩《通靈之王》咁多季佢哋話揾失物揾人揾成有一定嘅能力嘅時候，咁其實佢哋唔係應該要更加活用佢哋嘅能力喺呢個現場嗰度去幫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嘅咩？係嘛？即係你哋學呢啲嘢都係志在話搵呢個社會有更加多嘅貢獻啊嘛。咁我覺得你哋呢班反而應該要做嘢嘅時候，好似冇乜人提過咯當然咧，有啲人話哇，會唔會有啲咩做價量問題成？喂，做價量問題係當嗰個人要還佢前世嘅苦嘅時候，你夾硬叉隻手埋去就話價量啫。咁但係而家係一個好大型嘅意外，成班人喺度受緊苦，或者係佢哋嘅親人想揾唔到嘅人，咁呢個唔係咩叫做因果關係問題啊嘛，而係即係幫受緊苦或即係幫緊有需要嘅人去揾翻佢家人嘅問題。我覺得呢啲唔會涉及太多所謂嘅價量因果問題啩，係嘛？即係相比起呢啲啦我喺網上見到有啲即係俾人睇到即係更加令人憤怒嘅事，即係好似某啲議員團體即係話有啲屋苑咧解封啦，咁有啲義工咧就翻咗去屋企咧搵翻啲物品咁樣，包括帶上咩助選團隊嘅戰衣，咁攞住呢啲嘢咧，即係話係所謂嘅戰衣咧就係呢個義工競選義工嘅團隊背心
我睇到呢個信息咧，就團隊好多人咧都眼濕濕啊，話呢份信任、呢份情誼唔係一朝一夕建立起。咁災難揭露問題，亦都考慮承擔啊。即係我覺得，喂，我哋冇攞呢單嘢嚟抽水，去揾，即係幫自己拉票啊，大佬。雖然聽日係投票日啫。你而家與其攞呢啲咁嘅事嚟抽水，你不如喺你嘅政綱入邊講一啲人話，或者講一啲有建設性啲嘅措施，去幫助目前有需要嘅人啦，或者咧將來解決圍標問題事件有啲更好嘅提議。我反而覺得你講呢啲嘢嘅話咧，人哋會拜你，自然就會投你票嘅，而唔係咧，即係攞呢啲咁嘅事嚟抽水，又話翻屋企攞戰衣去幫你助選乜乜撮撮咁樣。即係我覺得你講呢啲嘢仲肉酸只會令到嗰啲人對你反感，即係呢啲所謂嘅反效果啦。即係有啲事在心中咪算咯，你自己圍爐取暖咪算咯。冇必要咧，特登攞出嚟咧咁高調講啊！一講到出嚟，人哋嬲咗你，憎咗你，你咪又得不償失，係嘛？好似早排啱啱發生嗰陣時，有啲人就喺度 sell 呢樣 sell 嗰樣，又話跟住買咗呢樣嘢就乜事都冇啦，或者多一份承擔，多一份保障咁樣。即係我嘅眼睇咧，就係有啲嘢。你唔講，大家都會知嘅。但係咧，係唔係需要喺呢一刻一定要提出嚟咧？你明知呢一刻唔係應該講呢啲嘢嘅時候，你講呢啲嘢嘅時，你咪要承擔翻相應嘅責任咯。即係好似當年阿林作即係抽水賣鞋即係類呢啲咁嘅嘢，你可以1年半載後先至搞呢啲咁嘅嘢，人哋都唔記得有件咁嘅事，你先去搞好地地風頭火勢嘅時候去做呢啲嘢嘅時候，人哋憎你唔係冇原因咁我只能夠講，適當嘅時候就做翻適當嘅嘢，講翻適當嘅嘢啦，顧翻大家嘅感受啦。咁呢個世界咧都會安寧少少嘅。咁今日講到呢度，下次再會，拜拜。